送你個大口有鍋中空唔會沖涼，把聲係咪好弱啊？係啊，唔好意思，我唔記得帶咪，我唔記得帶咪，啱啱翻到嚟，跟住趕住去拍嘢啦，竟然唔記得帶咪喎。咁嗱，試下呢部小米15 Ultra，把聲唔用咪會點樣啦？又拍的士，唔係，跟住唔拍的士，拍另一個場，一個13吉場啊！咩叫13吉場啊？係啊，冇錯，13吉場喺個的士嘅隔離啊！一齊睇下你就知啊！點解叫13吉場咧？冇叫錯嘅，真係13吉場。話說碧斯隔離有個商場叫做 Market， 疫情之前開嗰陣時咧都幾震撼嘅，因為聲稱咧係一個室內窄到窄咁話。究竟今時今日會變成點？咪講咗咯，13吉場啊嘛。咩13吉場咧 ？Starbucks 嘅隔離咧就有呢間鋪頭，似係 pop-up store 賣一啲嘅手袋。跟住咧，以前曾經喺葱油泰國介紹過嘅地方咧，都已經走晒咁滯啦，只係剩翻呢啲簡單嘅檔口賣啲好簡單嘅產品。你會見到咧，都真係好空虛、好寂寥啊！呢度咧間住咗嘅地方咧，其實裏邊都幾深下嘅。係啊，以前拍過都幾深下嘅。咦，咁樣間住咗，莫非裏邊會大興土木做其他嘅百貨公司商場？其實唔係咯。嗰日佢唔覺意打開道門，我望過裏面其實係吉晒呢個吉場啊！冇錯，呢個吉場啊！只不過唔俾大家見到個吉場咁解，其實裏面係真係相當之吉㗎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9、10、11、12、13。點解叫做13吉場咧？因為成個商場即係剩翻13間鋪頭，冇錯係13間鋪頭。我從來未睇見一個商場咧，嗰個告示牌裏邊咧係咁容易揾鋪頭嘅。13間喺晒度啊！13間喺晒度啊！係啊，多都冇啊嚇。咁當然啦，嗰啲小嘅檔口就唔計啦，所以我稱佢為13吉場啦。呢個 get 係咪好笑啊？但其實都幾悲哀喎。呢一個商場嘅個背景咧，正正係 Pantheon Fashion Mall 啊。咁佢喺 Pantheon Fashion Mall 做得好成功，但係唔知點解呢個場就搞成咁樣。疫情嗰陣都仲有個當期喺度咧，都叫旺啊。當期走埋啊，跟住下邊仲有個 Lotus 咁樣。咁但係 Lotus 咧又走埋喎。咁結果咧就係啦，就真係幾吉下。雖然咧呢度多咗間新嘅酒店，酒店喺樓上啊，理論上。呢個商場又有酒店，應該會幾好啦。但係有酒店又如何咧？有酒店下邊個場咁吉喎，真係唏噓。嚟緊真係會唔會有更好嘅發展咧？呢13吉場包括有咩啊？包括有大家熟悉嘅 After You 喺度，保證唔使等位；又有 Less with Less， 保證唔需要訂位；亦都有大家中意食嘅打邊爐火鍋 Momo Paradise， 亦都有保證唔需要排隊換錢嘅 Super Beach， 又或者手錶茶都可以喺度，唔會有人同你爭，十分之方便。雖則個場係咁吉，但係咧扶手電梯都繼續運作，唔會停咗，好似之前拍嗰個死場一樣。嗰個死場真係慘㗎。呢度相對嚟講咧，起碼都叫做好光猛啦。扶手電梯繼續運作啦嚇，但係咧上到嚟樓上咧，自然就唔多會見到有人蹤人影啊。遊客們會唔會因為呢13嘅店鋪就上嚟呢個13吉場咧？嗱，你睇下啦，轉個圈俾大家睇，咁咯。嗰度裏面，剛才講過啦，另一番世界，地方好大嘅，但係就即係家醜不出外傳，關咗，費事俾人見到啦。嗱，有啲遊客不知就裏，上嚟睇睇啦，佢哋唔知道，哎呀上咗嚟，原來冇嘢嘅，跟住可能要落翻去。呢度佢最初開嗰陣咧，都嚟採訪過好幾次，亦都拍過葱油泰國。但睇住佢慢慢衰落，遇上疫情就更加，個個都慘噶啦，佢哋仲慘添。而家疫情過晒，都唔見得好咗去邊。嗱，繼續上去啦，依然咧係
一個好吉嘅場，所以我稱佢為13吉場。幸好仲有13間鋪喺度。呢啲真係一命二運三風水。隔離嘅碧斯係隔離嘅啫嘛，就旺到不得了。但呢度就咁樣喎。其實佢之前仲有一個百貨商場都唔差嘅喎。嗱，呢度有一間餐廳，但係裏邊好似冇人客嘅。呢間 Momo Paradise， 儘管啲嘢好平，但係咧都未必有。咦，唔係喎，裏邊有一台客喺度食緊嘢喎，恭喜佢哋啊！剛才講過，如果你去 Less Relax 想唔訂位嘅話咧，嚟呢度就可以啦。就喺上面。嗱，呢位朋友咧上嚟行咗2層都知道，哎呀中伏啦，落翻去。我行錯咗方向，應該行嗰個電梯先啱。呢間可能真係最容易揾位，同埋真係唔使 book 嘅 Less Relax。同層咧仲有間髮廊同埋整手指甲嘅地方，就係咁多啦。喺上邊落到嚟，見到 After You 真係唔使排隊，唔使等位啊！呢度有手錶茶，雖然佢冇位俾你坐，但係可以坐隔離嗰啲位。呢度就係酒店啦，冇錯，之前曾經介紹過嘅 Moss 酒店啊，都幾潮噶。不過有人話沖涼嗰陣啲水力唔夠喎。更加重要嘅就喺度可以見到我啦，呢度有 Super Rich 啊，喺度換錢就好方便啦。再唔係咧，呢度隔離有總店，同埋對面 Central World 都有㗎。哇！唔使10分鐘拍完。以往咧無論介紹旺場也好、吉場也好、死場都好啦，咁起碼咧都拍半粒鐘啦。咁但係今次咧破例咧，卜咁就拍完喎，幾快脆。同埋要講嘅內容資料都冇咩特別要講，有咩要補充啊？都冇咩補充啦。咁其實係唏噓嘅。呢度嘅 location 係好啦，咁兼且亦都有酒店直落啦咁樣。咁隔離係碧斯，真係冇諗過會搞到今時今日咁嘅模樣啊！天時地利都有晒啦，人和係咪風水唔好定係點咧？呢個真係唔知啊咁。咁呢度嘅地方咁大，期望嚟緊會有啲嘅新發展，或者有啲新嘅商戶啊、店鋪啊、店鋪唔即係商戶啦，會加入咁解啦咁。咁同埋更加希望咧，佢哋可以更加有多啲新嘅 promotion，等多啲遊客喺度可以得到多啲嘅優惠，咁大家就個個都玩得開心啦嚇咁樣。好啦，胡慧聰今日嘅介紹告一段落啦，咁希望大家喜歡我嘅片啦，喜歡記得 share 啦、like 啦、訂閱同埋隔離嘅啷啷，呢個冇錯，胡慧聰每一條片啦。今集呢個收音可能有啲問題，正如我所講，我唔記得帶咪啊咁，但係咧都考驗下呢部小米15 Ultra 究竟個收音能力係點樣？條片咧冇特別加任何嘅聲量或者係加啲畫面調光去冇咁啊，原裝係咁我就咁樣出街嘅，希望大家會中意啦。咦，值得一提，竟然見到個國內團喎，又話冇晒國內團嘅，而家開始有翻啦。咁又係呢幾日我喺街上面都仲係撞到一啲嘅自由行嘅香港朋友啊、國內朋友啊咁樣。而國內團咧，頭先喺 Intercon 嗰頭見到一團，呢團係第2團，希望日後會世界各地嘅遊客個個都翻晒嚟泰國咯。其實冇喎，而家只不過係中國同埋香港嘅遊客唔夠膽嚟啫喎，世界各地嘅人其實個個都不斷嚟緊嘅噃。咁又係。